而家喺依個位置咯，佢話等你落嚟接我咯。工人房呢個電掣到時開個窿啦，到時喺個背板開個窿，呢度有塊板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咁客戶話咧，呢個主人房嚟嘅，個床頭咧就要有軟包嘅，有軟包喺度。跟住就都冇乜特別啦。個床褥咧就230高嘅，個床嘅高度就500高，床褥230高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入到嚟呢度就做個衣櫃到頂高嘅。咁咧，因為有個電掣，客戶咧做衣櫃做到跟住個邊嘅，上到去呢一個。咁客戶話咧，就呢一個板呢邊咧就開一個窿啦。咁揭起嗰個衣櫃門嘅時候，就偷入去可以撳開關掣啦。咁冷氣咧，因為佢而家突咗呢個啊嘛，咁呢個咧就係冇門嘅緊板，到呢一度先開始開門，客戶就要掩門嘅。咁衣櫃下面呢度又做啲櫃桶啦，跟住就掛衫啦，跟住客戶就總之全部掩門。客戶會有一塊鏡自己買嘅，打開個掩門之後就佢會黐落去個掩門嗰度就照鏡嘅喺呢一度。原本客戶話要個床頭櫃，佢話見到個空間咁細都係取消啦呢個櫃。跟住咧張床咧就3邊落地嘅，6尺床，呢度至呢度就6尺，呢度至呢度就個長度1.9米。咁呢度可以落地，呢度可以落地，呢度可以落地。咁客戶咧就話張床要500高，客戶就唔要油壓床嘅。呢度咧就做大櫃桶，大櫃桶之後咧，呢度就揭起。咁咧揭起咧，因為個床褥比較重嘅，客戶咧就會企喺呢度推個床褥喺嗰邊。咁咧呢度咁揭起，但係咧呢一格啊記得大啲，中間呢格就細啲。佢主要咧就將個床褥一推佢過去，呢度就咁樣揭起就放嘢啦，企喺呢一邊。呢一個咧就窄啲咯，中間呢個位置嗰個揭起嗰個板，呢邊有櫃桶。呢一間細房係女兒房，呢一度就做書台，書台上面就做衣櫃。客戶話個高度咧2200高就可以㗎啦。咁個衣櫃下面咧就做一格鏤空嘅，就薄薄地，啱啱放到本書嘅，可能300深同埋一本書嘅高度，佢就唔要門嘅，就放書。書上面咧就做掩門嘅衣櫃，個總高度2200，咁就550深嗰個衣櫃，咁就對齊書台呢個尺寸就得啦。跟住床咧就呢一度就做3尺半嘅床，呢個尾咧就做到尾嘅，不過就要諗。剩翻呢個空間啦，可能就有個收口板開啲窿，客戶就買個拖板出嚟，就引翻啲電掣出嚟。呢個膊就突出嚟有20深嘅，跟住客戶就床頭床尾都要有板，咁啊板可能就300高，設計師預翻。跟住張床咧個高度就要500高嘅，咁啊小朋友4歲，咁到時佢會擔張凳仔喺度爬上去㗎啦。現場環境就係咁嘅。到呢個 L 型嘅獅字櫃啦。客戶張台就咁樣擺嘅，就1.2米乘
乘以750嘅。客戶咧就依度喺呢個邊開始做一個櫃就400心，依邊咧就做一個地台凳，下面就呢度400心嘅，跟住上面就做一組嘅櫃，就追上面呢個陣嘅深度，陣嘅深度就250心，即係上面呢組櫃就要做250，下面嗰個凳要軟包嘅，咁就做400心。咁客戶就坐喺呢一度有張台啦。